發覺我屋企人係唔會接納我嘅感受，成日都去否定我，去話我，以至慢慢咧我就唔去感受自己嘅感受，跟住漸漸咧我就成日都成為咗一個冇乜感覺嘅人，對於一啲好一般性嘅嘢我都唔能夠去感受到。可能有朋友或者同學佢哋問我你譬如你想去邊度食嘢啊，或者一個好普通嘅一個嘅問題，問我有啲咩嘅感覺或者想點樣，我都要好耐先至能夠感受到或者能夠作出一個決定。我細個咧，譬如俾爸爸媽媽鬧，即係俾媽媽鬧我做數我唔識計一條唔知可能14減7嘅數唔等於幾多唔識，咁啊佢一大巴咁冚落嚟我度，咁嘅字即係都好驚，即係好多懼怕覺得自己冇用啊，否定自己啊，好驚嘅呢種咁嘅情緒種咗落嚟嘅。最好嘅一面俾人睇，好似要不斷咁樣去鞭策自己啦，要做得最好啦。唔做就好似咩都冇㗎啦，連自己係邊個都唔知自己係邊個㗎啦，冇咗自己㗎啦。但係透過喺呢個參與呢個舞台劇咧，我真係唔知道自己點解會咁痛苦。其實我都唔知嘅，一路以為咧就好似好開心，但係至到有一次我真係要自殺啦。咁我以為嗰次係因為一件事啦，我醫治咗啦。咁但係後尾我發覺我自己在心靈醫治嘅時候咧，嗰個自殺嘅傾向咧好大。咁我覺得好痛苦啊！其實我係長期係瞓唔到覺嘅，同埋周身痛啦，同埋係有抑鬱啦、焦慮啦，同埋係好驚人㗎。其實我係會收埋自己，同埋曾經想自殺㗎，想跳樓㗎。咁我覺得唔同類型嘅治療咧，係幫我由一個山窿嗰度走翻出嚟咯。咁以往嘅嗰個孤單感已經冇咁強烈咯，即係起碼知道有一班人陪住我一齊行啊，去即係我係唔需要一個人面對咯，好多嘢無論係開心與好，唔開心與好，都可以同其他人分享咁樣咯。所以我覺得最大嘅幫助係令我可以識翻到朋友啦，即係等我可以有翻一個即係社交裏面咧就唔會咁係封閉嘅一個人咯。將咁真實嘅一面去展露喺人哋面前咧，即係我自己都即係勾起自己有好多共鳴咯，即係我覺得治療個過程係痛苦嘅，同埋亦都係需要一個勇氣咯。當你有勇氣去面對過往嘅自己同埋一啲嘅傷痛或者傷口嘅時候，你要肯去願意去再一次俾神去帶你點樣去走入呢個嘅醫治過程裏邊。咁我會覺得自己係其實我嘅人生係喺呢1-2年裏邊先至有一個好大嘅改變，令我由一個好似喺深淵裏邊離開咗，而去到另外一個新嘅呢個生命嘅開始。即係我有時會覺得自己好似一隻蝴蝶，由一個繭真係可以再次破繭走翻出嚟。我由細到大，原來咧都係好孤單、好寂寞，甚至係我連喺屋企我所需要嘅保護都係唔夠。所以咧我成日都逼自己，我逼自己逼得好緊要。我一定要做呢樣，我一定要做嗰樣，一定要做嘢做100%唔夠，要做200%，我先至會覺得好似心裏面稍稍安全一啲。但係原來咁樣係好辛苦嘅，即係我去逼自己逼到一個位係我自己身體都承受。相信大家都聽到其他我哋嘅學生嘅分享啦，我發覺原來醫治咧係咪真係咁難嘅？其實上帝醫治唔係咁難嘅啫，就好似頭先有人講話，其實痛苦只要面對就能夠克服。喺痛苦當中，原來上帝係不離不棄同你一齊。但最難嘅就係人唔知自己嘅問題喺邊度，亦都唔知道原來自己嘅問題好多時係由自己保護自己嘅防禦機制而造成更大嘅痛苦。我希望喺呢個歷程當中，你會能夠發現到同唔同人嘅生命裏邊發現到，哦，原來我都揾到我嘅共鳴，原來我就係好似佢哋咁樣向自己保護自己，令到自己造成更大嘅悲劇、更大嘅